大家好，上回就講到我哋點樣 set 個拍子機啦，我哋可以 set 個 tempo 啦，set 個拍子機嘅高低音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再講下，譬如我哋啲歌如果唔係4/4啊咁樣嗰啲，我哋要點做咯喎？咁咧，整咗個 mixer 先。我哋而家睇一個 shortcut 係 D。咁呢嚿嘢咧叫做 List Editor。咁你見到有呢堆嘢啦，Event、Marker、Tempo、Signature。Tempo 嘅意思就當然係轉 tempo 啦。譬如我頭8個 bar 係80咁，你平時首歌如果唔喺呢度教，你平時冇呢個嘢，你成首歌整體嘅 tempo 可以喺度碌噶嘛，係咪？譬如我成首歌都係80，咁你咪咁樣 set 咯。但係譬如我話我頭8個 bar 係80，但係去到第9個 bar 開始我哋轉咗做150咁樣。咁你咧要點做咧？你就去到第9個 bar 啦。或者將呢嚿嘢拉過去啦，係咪？第9個 bar，撳翻頭先個 list editor 出嚟，係個 D 掣，然後咧喺呢度揀翻 tempo 嗰一頁，跟住撳個加號，拉佢去150。咁咧，而家咧佢就會頭8個 bar 係80啦，整翻高音先。細聲翻個 click。開始轉啦，跟住sorry，第7、8，第9個 bar，跟住跳上去啦。OK，咁呢個冇問題啦。好啦，咁譬如我而家喺第12個 bar，我要除咗我哋可以轉 tempo 之外，我哋仲可以轉個 time signature 嘅。咁就喺隔離 signature 呢個掣。譬如呢度我哋轉7/8咁樣，咁你咪撳個加號，你記住係擺好咗隻 mouse 去邊個 bar 先，跟住撳個加號，咁然之後咧佢出現咗有個分數，咁你就改啦。7/8，咁你咪打字咯，double click 佢轉做7，跟住個分母你 double click 佢或者撳一下佢都係出呢個噶啦，咁啊冇得俾你揀奇怪嘢嘅，係啦。咁呢度轉咗7/8。咁同一時間，譬如我喺呢度，我仲要轉個 tempo 做75咁樣，咁你咪又加一個跟住拉落去咯，係咪？咁啊，係啦。咁我哋聽下個變化啦。咁如果我哋由而家咧，應該1至8巴1至咁樣，sorry，巴1至8係44嘅80，巴9至11係44150，跟住然之後。Bar 12開始就係75、78咁樣啦。咁我當由 Bar 7開始播啦。OK，呢個係44嘅80啦。好，轉4485，跟住75、78，2、3、4、5、6、7、1、2、3咁啦嚇。OK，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就係呢個 list editor 啦。呢個 marker 掣咧，我哋之後都會講好多嘅。咁暫時知道喺呢度撳先，我哋仲會有其他位可以做嘅。咁咧係啦，呢兩個 shortcut 係 D 掣。好，就係咁啦。